兄，肥兄，我成日覺得你同阿 MC 梁德輝嘅都係打波好迷嘅。迷嘅意思係咩？你個腦裏邊你係有技術嘅，但係你嘅技術好局限性。第一，你擅於射三分，你射波唔差㗎，你射波幾好㗎，射速好好嘅。但係除此之外，你嘅運球能力唔好，你傳球嘅觸覺好差，籃板亦都唔係好突出啦，係咪？咁呢個都冇問題嘅，你擅於射波嘅，你咪做2號位咯，係咪？但係做2號位，你又有嗰個穩定性。穩定性嘅意思就係話，你係咪真係10球入8球咧？我當你練波冇人幫你嘅時候，係咪我隨時俾個波你，你都會知道大概入幾多球咧？自己定還是每次都唔同㗎？我今晚狀態好啲入10球，咁下次狀態唔好入2球。咁呢個你冇條件做2號位。2號位係要好清楚話俾佢聽，我今球唔入，下一球唔入，再下一球我就會入去，咁叫穩定。另外，你話成日都話我唔知點走，唔知點走，咁你首先問自己，你對戰術嘅了解係幾多先？我擺上去嗰啲帶你唔係好熟，你企個位置係點走，你咪完全熟悉咧？係嘛？幾時發動？而家去到邊個階段？個進攻去到第幾步？你係咪好清楚咧？係嘛？你同隊友溝通係點？你一定打點㗎啦，係嘛？你同 key man 同小前鋒個溝通係點咧？係咪大家知道點走咧？你唔好出聲，呢個係有問題。我希望你改善嘅身體嘅條件，左右平衡，身體嘅協調性一定要做得好，協調性做得好，然後把握個穩定性要提高。仲有就係唔好淨係射3分，中距離咧，中距離點解你唔話改善？係咪每次都要射3分咧？唔係射3分你唔識射波，梗唔係㗎。3秒區裏邊同3分線中間嗰個區域，你唔會諗辦法射波嘅咩？係嘛？咁除咗射波之外，突破嘅能力咧0嘅喎。我好少見到你運球劏入去，然後分波嘅喎。呢啲有冇做咧？改善你嘅射程、中距離、突破分球、球場嘅視野、對戰術嘅了解，呢個就係你要做嘅。我希望你做到一個好好嘅射手。但係射手係需要有個觸覺，你而家仍然有好多不足，好多不足。which 係你有隊裏邊打呢個位置嘅人有好多嘅條件俾你優厚，但係唔緊要啊，練習咪得咯。你而家未必最好嗰個，但係練習之後你就會改善㗎。唔係，我都期望見到你嘅改善，俾我睇到你喺場上邊成為一個好厲害嘅射手。好穩定嘅射手，一個我哋大家可以信賴嘅射手，